我有 BB 嘅呢個，你睇下。Hello， 今日我哋約咗朋友去湖邊野餐啊，咁我哋就負責嘢食嘅，咁所以我哋咧就喺 Sushi Hub 度訂咗一個 set 啦，咁就有好多件壽司咁樣，咁所以而家我哋咧就首先去攞咗壽司先，然之後咧就再去湖邊會下朋友。咁朋友話之前佢去嗰個湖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好多袋鼠啊，咁所以睇下我哋今日會唔會見到啊？呢個真係好睇緣分啊，睇下會唔會睇到野生袋鼠。而家就攞壽司先。我係懷疑呢袋係我哋。This way。我哋而家就入咗 Listerville 呢個 park 度停車，然後就行去個湖嗰度。我哋到咗啦，呢度就係 Listerville Park 啊！我見到呢度有好大個湖啊，有少少似香港萬宜水庫嗰啲感覺。跟住咧，佢呢度係可以游水噶，佢係可以俾你哋落去游水啦，但係呢度唔可以帶狗啦，唔可以釣魚啦，同埋唔可以飲酒。哇，好靚啊！我哋而家泊好車，我哋要攞啲嘢食去揾我朋友。呢個係我最愛嘅 Sushi。見到我有 kangaroo 啊！佢哋有幾隻瞓咗喺度啊！佢哋喺度瞓緊覺。佢哋喺度瞓緊覺喎。野生袋鼠啊！佢哋喺湖邊嘅公園度休息緊。我有 BB 嘅呢個，你睇下。然後呢隻餓咗。我哋就喺度野餐，跟住啲袋鼠就喺呢度。後面就係個湖，呢個公園超大。我哋今日咧真係喺公園嗰度見到好多野生嘅 kangaroo， 仲有啲咧係有 BB 嘅。跟住咧朋友話咧，基本上係每次嚟呢個 park 咧都會見到 kangaroo 嘅，咁所以咧應該我諗佢哋係好多喺度棲息咁樣咯。只要你唔好行咁埋嚇親佢哋咧，咁基本上係大家相安無事一齊享受個公園。今日咧我哋就超級滿足啦，因為真係見到野生嘅袋鼠，開心。咁我哋今日嘅 picnic 就完咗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去朋友屋企飲杯 coffee。咁今日嘅 vlog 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